好啦，嚟到第二條嘅錄播嘅影片嘅時間啦。咁我今日就會介紹呢一架經銷商版本嘅11.3嘅200mm巴士，係啦。咁我就會介紹俾你聽嘅，係啦。咁我就而家就同樣又開新片先啦。咁今次呢架經銷商版本咧就係有豎擋嘅，係啦，咁就個路線係91號 N 翻寶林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就同樣亦都係影低個車樣係點樣先，係啦。係啦，咁樣嘅，就係咁樣嘅，係啦。咁我就呢條片就嚟呢度啦，我哋第3條片見啦，拜拜。